睇到呢間教堂就到啦，到啦，呢小我入去啊，有個牌樓嘅。東鐵嘅警告牌嚟㗎，危險嘅。再上去睇下，呢度有個牌睇睇，我寫住東鐵嘅 project。呢度出邊呢啲係嗰啲中國人工人嘅宿舍嚟喎，前面就係棉孖僆嘅入口處啦，睇一睇，落去睇一睇，裝下睇。OK，入邊就係咁噶啦，有吉，不過唔係喎。如果喺我就可以問佢嘅，俾啲馬來西亞嘅文化係咁噶，想入去拍下嘅，鎖頭鎖住咗。以前嗰啲人可以撬開佢，捐入去嘅，鎖死咗佢，鎖死咗，唔入得可以冇法子啦。去拍一拍嗰個 Museum Orang Asli， 落去下邊，嚟到呢個東鐵嘅工地，呢樹好高啊，睇得到吉隆坡嘅景喎。落車睇下呢樹，呢樹好深，落去我就唔去啦。呢度寫住唔可以入個施工場地，閒人免進啊，都係冇入啊。睇一睇好深啊，好深落去。下邊做緊東鐵啊，下邊又有一個隧道啊，我企呢度下邊，一路去跟住嗰個拱北舊路啊。前邊遠方睇到吉隆坡嘅四大天王啊。OK， Myanmar I will be back。又話要去嗰個 Orang Asli 嘅 museum 嘅，係可以跟埋去咯。OK， 落到嚟下邊啦，大路轉左，再繼續行多少就到嗰個 Orang Asli 嘅 museum 啦。呢處有餐廳啊，有嘢食，馬來餐廳。嚟到呢處有一間 hospital Orang Asli 紅白哦，呢處入啩。museum 對面啊，museum 係咪呢度上啊？有寫個 museum 嘅字啊，係咪呢處上啊？好似係啊，過龍咗。係啊，過龍咗。呢處上啩？呢度上去睇下。我做咩唔可以上上邊啊？去近啲，唔使女嘅入去。呢處有個石碑喎，Museum Orang Asli。OK，入去睇。啊，呢處有個表演台啊。哦，雪蘭莪周蘇丹尼開幕㗎，2000年啊。呢度邊皮有個舞台啊，睇一睇。哦，呢個天花板同埋邊皮啊，屋頂下邊咧，攞嗰啲竹片嚟編嘅。有 VIP 嚟嘅時候表演俾人睇啩。OK 啦，入問一問佢可以錄影冇？係啊，冇人獎嘅。唔係我經過呢個保安門係嘛？呢處訪客要寫名嘅喎。OK 啦，寫就寫啦。誒，呢個好似面燈嘅係嘛？面燈屋頂嚟嘅喎，簽名簿，蘇丹簽名，老馬都有嚟過喎。
呢個係嗰個馬來西亞原住民嘅分佈圖啊。有一對象咬啊，梗係大笨象喺森巴入邊死咗，佢哋先至挖佢嘅牙出嚟嘅。我嗰陣時最驚就係大笨象啊。呢間又係緬甸嘅屋喎，印尼嚟㗎係嘛佢哋？OK 入去睇。啊，佢哋都識整船㗎，呢啲細細堂嘅，啲樹碌攞嚟挖空佢，切一半挖空佢，就變咗呢啲小舟啊，唔係舢板啊。竹筒啊，佢哋好鍾意用竹筒嘅。廚房用具啊，啲竹籤我嚟做咩咧？葫蘆裝水，竹筒飯，種多少嗰啲小米嚟種米嚟做米酒瓜，藤織嘅藝術品，捉魚嘅。呢堂船大堂啲嘅就係舢板啦。呢個竹筏啊，種米啊，呢支啊呢支。OK，冇搞。呢支自製斧頭啊，唔係嘛？攞呢支斧頭去放樹。呢個裝魚嘅閩南甲熱根吹筒，呢啲裝魚嘅嘢，吹筒啊，攞藤嚟織藝術品啊，唔係啊，裝嘢食嘅。呢啲樹啊，裝嘢食啊。呢啲咩嘢啊？頭髮。佢哋戴嗰啲傳統嘅帽，呢啲佢哋住嗰啲屋啦，攞竹嚟紮啊，成杯嚟嘅。呢個玩嘅玩具啊，玩具嚟嘅。原住民嘅婦女，佢件衫樹皮做嘅，原住民嘅衫啊，樹皮做喎，佢哋係咁住嘅。有啲住喺水上邊啊，呢啲啦。Traditional House of Orang Asli，呢間好似長屋咁大間嘅，不過唔係啦，呢船唔係東馬嗰啲 Orang Asli。呢間啊，呢啲攞嚟做屋頂，呢啲大笨象唔係佢哋挑㗎係嘛？呢啲面具啊，呢啲木挑公仔啊，龍嚟㗎喎，呢條係嘛？呢隻挑到比較靚，模仿石獅子，口入邊含住一粒夜明珠啊！有 band 隊啊，music team啊，佢哋嘅樂器啊，就係呢啲啦，鑼鼓啊，打下竹筒，長短嘅竹筒發出唔同嘅高低音，識吹笛嘅喎佢哋。呢個現代嘅喎，violin 喎，二胡啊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好似馬來人教佢哋嘅喎，鋼。呢樹咧，我古堡墳場啊，死咗睇點安啊？佢哋嘅死嘅葬禮啊，kematian啊，死亡啊。呢個咩帽啊？咩嚟㗎？哦，裝雀仔嘅。
呢啲就冇啦，包包啦。椰子嘅椰殼攞嚟裝嘢，草藥啊，佢哋都識做草藥㗎。當吉亞利喎，原來係 Japanese herbal 活丹，當吉亞利嚟㗎，當吉亞利兩隻，阿加加要當吉亞利。OK 啦，再行。Adat istiadat perkawinan，呢處係結婚嘅儀式。佢哋都識醫病啊，解降頭啊，摸啊，即係降頭啊。上樓上仲有。呢啲出名嘅 Orange 土族啊，有攞過特督嘅添。新潮咗咯，政府起屋俾佢哋住啊，有舒服啊，有融入咗社會，提升咗啊，有去學院讀書啊，起醫生樓啊，俾佢哋，提供醫療俾佢哋，起屋俾佢哋，又去住 flat 樓啊，屋都靚咗啊！原來係佢哋去參加軍隊，土族兵啊，做到好大下喎。無線電啊，未發明手提電話。OK，睇晒，落啊，鬆。OK 啦，今日嘅影片就拍到呢處為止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。